咧去到描畫出嚟。咁個形狀定咗啦，我哋噴少少水俾佢咯，等佢自己化開啦。咁逐筆逐筆咧喺度營造翻個海浪嘅結構出嚟。擦開支筆啦，筆肚啦，令到佢啲留白嘅位置咧就變得自然。咁我哋用個薰衣草咧做嗰個浪嘅一個 shadow 嘅位置啦，浪底嘅位置。又係噴少少水啦，等佢自然咁鬆開。咁浪底嘅位置咧，我哋攞翻一個藍綠色啦，去到做翻一個顏色上面嘅統一。因為上邊咧都有啲藍綠色嘅海啦，咁